職業特工隊中伏唔好睇，中伏唔好睇。哇！胡慧聰，你咩新鮮羅馬皮啊？你係電影製作人嚟咩？你有咩資格咁樣講啊？仲有，喂，可以投資咁多錢，你咁叻，你去拍啊！中伏唔好睇啊！嗱，中伏唔好睇唔係我講嘅，係一啲嘅網民講嘅。咁我叫 Facebook 啲網民大鬧啊，甚至乎咧，即係好清晰，中伏不要看咁啊！哇！真係〜簡直嗰套係垃圾。嗱，呢條片咧就唔係電影公司贊助，亦都唔係咩，我側金白銀咧喺帝京酒店隔離嗰個商場樓上嗰間電影院嗰度買跑糕去睇嘅咁樣。咁因為實情自己都係職業特工隊嘅粉絲，我唔係湯告魯斯嘅粉絲，但係我係職業特工隊嘅粉絲，呢個要分開嘅嚇。咁講翻轉頭，咁樣剛才所講嘅話中伏唔好睇，係咪真係咁差咧？只係代表部分人嘅意見啦。我唔係一個電影製作人，我就冇資格咁講，好話唔好聽，你俾我拍，我唔會拍得好過佢咯，我冇咁嘅資格，所以我不能咧就會話佢唔好。咁但係咧，係咪真係好好睇咧？好睇過部分占士邦片啦，但係亦都唔好睇過部分占士邦片咧。咁即係點啊？咁即係都其實唔差嘅，我自己嚟講係唔差。咁以下所講純粹係個人意見啦，每人嘅睇法唔同，即係等於我中意食燒鵝髀飯，有人覺得哇好食啊，覺得鹹啊乜乜，呢每人感覺唔同啦，即係暢所欲言啦。但係我自己覺得不至於中伏唔好睇嘅，除非個 expectation 真係好高啦，除非即係諗住上天下海，即係幾個鐘頭完全絕無冷場咁啊。咁但係我又唔覺得咩。對於我嚟講，首先對於我嚟講咧，咁點解我會睇咧？因為正如我所講，我係職業特工隊嘅粉絲，而唔係湯告魯粉絲。好話唔好聽，佢做完一套，佢唔再做，換咗第二個，只要你有嗰首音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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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已經好嗨，我已經好開心嘅。跟住仲有啲情節喺度，即係換個面具啊，或者有少少新嘅特殊裝置咧，我就已經滿足到㗎啦。即係對於占士邦片，你只要有占士邦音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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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咁有少少秘密武器啊，靚仔啊，咁有啲即係高難度動作咧，我就已經滿足到嘅。咁但係 Daniel Craig 之前有幾部都唔係咁咯，係咯，係唔似占士邦片咯咁。咁而講緊譬如話即係特工隊今集咧動作，我覺得冇嘢值得批評啊！咁冇啲新奇嘅小道具啊，秘密武器係冇乜嘅。不過即係特工隊向來都唔係 sell 呢樣嘢㗎，佢唔係即係占士邦片啊嘛。咁雖然佢有個類似阿 Q 嘅即係高科技人士，可以一個幫你整好多 gadgets 啊，整好多嘅嘢咁，但係佢嘅拿手虛器唔係整一個即係會噴火嘅原子筆啊，或者可以通話嘅高踭鞋咁咯，唔係嗰啲嘢咯咁樣。咁但係劇情咧係緊湊嘅，同埋我幾中意咧。如果用電影語言嚟講咧，就係一啲嘅 intercut 嘅內容，無論打也好，一啲嘅對白也好，都係 intercut 呢度兩句，呢度兩句，呢度兩句，呢度兩句。呢個我覺得安排得係幾好嘅，尤其是對於我嚟講，自問英文程度唔係太好啦。之前嘅職業特工隊咧，好幾集咧，我喺 Bangkok 睇嘅時候咧，咁都係斷估嘅啫，唔知噏乜嘅喎，因為啲英文係都幾深下，啲泰文字幕更加唔識睇添。咁但係今次難得有中文字幕，原來咁喎，原來咁啊，咁啊睇得幾津有味喎。再加上當然啦，有嗰首主題音樂啊嘛，咁同埋有啲位咧幾好幾唔錯。咁但係阿湯告魯斯個表現點咧，開始有啲似鐵金剛大戰大狂魔，即係 A View to a Kill 羅渣摩啊，最後一套占士邦片咁樣有啲嘅老態出現咧。我估如果剪翻短頭髮咧，就可能會好少少。咁但係咧，畢竟個感覺係老，但係咧，佢真係即係唔會話唔係一個錫身嘅人，亦都咧為求真實嗰方面咧，亦都唔會錫個樣啊！喂，你見到即係你唔知你睇咗未啦？即係譬如喺小型飛機嗰幾場咁先啦，你真係見到啲風吹啊吹到個面啲嘴咧歪晒喎，跟住咧吹到好醜樣嘅喎。如果以往占士邦片嚟講，呢啲一定唔會啦。羅渣摩永遠都係好瀟灑咁樣，即係就話喺飛機跌落嚟都係好英俊、好靚仔嗰面噶嘛，即係點會俾你見到哇吹到嘴都歪埋，嗰樣係好肉酸咁啊！咁但係佢係將最真實、最現實嘅一面俾到你睇啊！即係完全唔會話即係修飾個樣，咁樣吹法，吹都要吹得靚仔啲先得，咁又冇呢啲喎。咁其實咧係好睇嘅，動作都 OK 嘅，兼且你話太多對白交代咩？咁同埋啲對白好核突咩？咁同埋話鋪排太多咩？
有啲網民係咁批評，但係我又唔係好覺喎，我又照單全收，我覺得 OK 啦。咁同埋有啲嘢係要交代嘅，對白係咪特別長、特別多咧？我又覺得又唔太係喎，唔知點解咧咁樣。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我睇占士邦，我係會用一個好苛刻嘅角度去批判佢。咁但係即係特工隊，即係對我嚟講就係冇得睇占士邦，或者睇即係特工隊啦。但係又冇失望喎，因為冇乜期望啊嘛，所以咪冇失望咯。冇失望之下去睇又幾好睇，幾得意喎。咁當然更加，如果佢可以再係多少少一啲嘅新奇武器，就更加 very good 啦。咁而唯一我覺得可以好少少嘅就係水底嗰場戲咧，水底嗰場戲咧係緊湊嘅，係真係驚佢會唔會死咧？咁但係一定知佢唔會死㗎啦嚇。咁同埋咧係長咗少少。如果水底嗰場戲可以短翻少少就 OK。同埋水底嗰場戲個配樂咧，即係如果好似當年魔鬼黨分咗波咁樣，有啲更加好嘅配樂咧，就更加令嗰個氣氛咧更上一層樓。不過呢純粹係個人嘅意見啦嚇，唔代表真實嘅意見啊。咁因為每個人嘅睇法唔同嘛，咁乜都係㗎。你睇個票房就知啦，個票房就定生死咧。個票房掂啊，即係證明喂，原來嗰啲話佢唔掂嘅，咁你睇下有幾唔掂啊咁。即係如果票房係唔掂嘅，咁喂你話掂，我哋睇下票房就知啦。咁呢啲大家好快會知。咁至於就係話個個都講話呢一套咧就係佢嘅即係last 啦結局啦，以後就唔再拍即係特工隊啦。咁會唔會係最後咧？咁都係嗰句睇票房啦。票房佢好嘅，咁可能有機會再斬3兩咧。但係如果票房唔得嘅，咁就好好收咗佢啦。咁樣我就都希望繼續拍落去嘅。咁但係仲係咪湯告魯斯咧？係當然好啦，唔係都無妨嘅。正如我所講，只要你有嗰首即係特工隊嘅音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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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已經好開心嘅。咁只要就係話有一啲新奇武器，咁有啲好嘅特技，有埋嗰首音樂咧，咁我一定會捧場。無論邊個做，我都會捧場嘅。當然你話如果湯告魯斯就更加有親切感啦。咁講起親切感，我唔知係唔係，但我估應該係咧。第一集裏面出現嘅嗰個角色，估唔到咁多年後，佢話30年啊，30年後咧又再次再出翻啦。哇！呢啲真係〜你有冇諗過啊？當年你曾經飾演一個小配角，然之後幫30年後再次飾演翻一個配角，咁嗰個感覺都神奇。咁對於觀眾嚟講，你睇咗咁多年啊，原來有啲內容你當年唔係好明係咩？哦，原來係咁樣喎，搞一個謎底，原來嗰個係咁嘅意思嘅咁。咁同埋嗰陣時嗰個角色啊，原來而家咁樣喎，咁都有意思。對於小弟嚟講係有意思嘅。咁但係係咪話大家唔睇唔得啊？一定要去睇啊！咁呢啲見仁見智啦，每個人口味唔同啊嘛。咁但係會中伏咧？我覺得又未至於中伏嘅，睇下大家抱咩心態啦。即係如果你諗住睇到笑片嘅，咁咪中晒伏咯。我哋諗住睇到愛情嘅片，咁呢套就唔啱你。又或者係諗住係一套好血腥暴力嘅，呢套都唔啱你嘅。咁假設話，喂，類似占士邦啊，或者以往即係特工嗰啲嘅咁樣，咁我諗都睇得過㗎，都可以睇得過㗎。